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 啊，我哋又去咗遊船河啦。今次就同老婆同埋佢哋屋企人一齊去，咁就一同行6人，就去一個9日8夜嘅皇家加勒比 Odyssey of the Sea。今次咧就會落得比較南少少嘅，就會去到 Aruba 啊、Curacao 嗰啲。但係今次呢條片咧就可能唔會拍得咁 detail 啦，因為上次我同我老婆7月嘅時候去 LA 遊船河嗰陣時，已經都大概拍過下啲船嗰啲設施啦。咁其實每架船嘅設施咧都差唔多嘅。咁當然呢架船就有一啲就係之前嗰架船冇嘅，咁嗰啲我就會特別再介紹下啦。咁其實你話另外餐廳啊、買嘢嗰啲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，係差唔多噶啦。咁而家其實已經係第2日嚟㗎啦。我哋尋日開船，不過尋日實在太忙，同埋尋朝咧，因為我哋坐朝頭早6.3嘅機，咁咧就實在太攰太眼瞓，所以都冇乜心機，冇乜時間去拍呢條 intro 片。咁好啦，簡單地 intro 完之後咧，我而家帶翻去當日上船嗰啲情景啦，好唔好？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啊！飲杯。咁出發當日咧就係一個禮拜6嚟嘅，我哋乘搭嘅就係加航 AC912，就前往佛羅里達州嘅 Fort Lauderdale。咁呢班機咧就朝頭早6:15起飛，基本上咧架飛機上邊咧，我諗有3成至4成嘅人咧，其實都係去遊船河嘅，所以每一次呢班機如果 delay 啊或者 cancel 咧就好大件事嘅。不過好感恩當日就冇乜嘢發生啦，一切順順利利，而雪咧亦都喺之前嗰晚已經停咗啦。咁如果你話講到遊船河咧，多數上船都係佛羅里達州居多噶啦，因為佢有3個大碼頭，一個就係 Port Canaveral 啦，第2就係 Miami， 而第3咧就係我哋今次呢一個 Fort Lauderdale 啦。而我自己就比較喜歡喺 Fort Lauderdale 上船，因為佢個機場同碼頭嘅距離係比較近，大概15分鐘嘅 Uber 車程啦，$20美金左右就可以到達噶啦。正如片頭所講，今次係一個9日8夜嘅郵輪旅程，就係乘搭皇家加勒比嘅 Odyssey of the Seas。9日8夜咧係比較特別嘅，通常都係8日7夜比較多，即係星期日上船，星期日落船咁樣。而呢個咧就係星期6上船，而星期日先至落船嘅，咁就比平時一般嗰啲咧就多咗1日。咁可能係因為今次係落南嘅加勒比啦，所以就個距離係比較遠。咁講翻當日咧，其實我哋大概10點鐘咧已經去到碼頭噶啦。咁跟住 check in 咗之後，再坐到大概11點鬆啲咧，就可以正式上船啦。咁通常你咁早上到船呢，啲房都未執好，未搞掂嘅。一般嚟講都要大概晏晝1點到1點半咧，先至交到房俾你。咁所以你就見到好多人咧，就好似我哋咁啦，稱住啲大大細細嘅行李就周圍去。而我哋通常咧個指定動作就係上去佢哋嘅 Windjammer Buffet 嗰度食翻餐先。如果你唔想稱住啲行李周圍走咧，其實有另一個選擇，就係去到碼頭嘅時候咧，就 check in 俾佢哋，咁佢哋就會幫你拎上船，擺喺你房門口嘅。不過咧就通常都要去到夜晚5至7點咧，先至去得到你房嘅門口。咁講到房，就不如帶大家去睇下我哋今次間房啦。我哋住喺8樓嘅8190號房，係一個 Ocean View 嘅 Balcony Room。咁首先希望大家原諒我間房咁亂，因為一般咧我會喺拎所有嘢出嚟之前咧，就去拍咗間房俾大家睇先嘅。但係因為第一日我冇做到呢一樣嘢，所以而家先去拍，但係亦都冇可能執走晒啲嘢啦。咁所以就亂少少啦，希望大家見諒。咁一入門口咧，右手邊就有一塊全新嘅鏡俾你扮靚靚啦。而鏡嘅對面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嘅 size 都 OK 嘅，同時容納2個人都冇問題嘅。我講緊刷牙咋，你唔好諗錯咗第二度啊！沖涼嘅地方咧就係一個企缸，入邊有一啲3合1嘅洗髮沐浴露啊。我男人就冇乜所謂咧，孭一條照搽上身。但係如果女士嘅話咧，可能你會想帶翻一啲比較適合自己嘅沐浴露、洗髮露。出翻嚟就有洗手盆同埋一塊好大嘅鏡，亦都有好多地方俾你擺嘢嘅。成個廁所嘅光線咧都幾充足，同埋水溫水壓都幾夠嘅，所以 OK 嘅。出翻嚟轉咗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衣櫃，係大到連個篋都可以擺入去嘅。如果係多衫嘅人士咧，就非常之適合你啦。衣櫃隔離有一張幾大嘅梳化，如果你嘅另一半同我一樣咁大鼻鼾聲嘅話咧，不妨趕佢嚟呢度瞓啦，你絕對唔會有罪疚感嘅。梳化對邊咧就係一張梳妝台啦，再次請求大家原諒我嘅凌亂嚇。而梳妝台隔離咧就有更加多嘅櫃桶俾你擺嘢。呢塊鏡咧就真係夠晒大，望得非常之清楚。而下邊拉開咧就有一張凳。記唔記得我上次去遊船河嘅時候咧，就投訴過啲房咧冇乜叉電位。今次呢隻船咧就比較新，所以叉電位咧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而呢一個5桶半櫃咧，除咗5個櫃桶之外咧，仲有呢一個雪櫃嘅。其實應該叫佢做一個 cooler 先至啱。拉開晒啲櫃桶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最高嗰一格咧係收埋咗個風筒嘅。跟住再向左邊踏2步就會有一部電視機，電視機就係大概42寸左右啦。
去翻床呢邊呢，亦都有一個幾大嘅衣櫃啦，入邊有一個夾萬仔添嘅。而喺床頭嘅頂部呢，有另外一個儲物櫃啊！呢啲新房嗰啲設計，嗰啲儲物空間呢，係非常之多嘅。而床呢，就係由2張單人床拼埋嘅 king size， 床褥同埋枕頭嘅硬度呢，都非常之適中，我就真係瞓得幾舒服啦。床頭嘅一邊就有一個電話同埋另一個叉電位，而另外一邊呢，就有一個插蘇位同埋房燈嘅總掣。今次隻露台門就易開好多啦，同埋露台嘅 size 其實隻郵輪都差唔多大細嘅啦。不過我就冇阿 Bob 叔咁前衛嘅，所以我都係喺度坐下食下嘢就算嘅啦。咁睇完間房就不如上去行下啦。通常郵輪一般嘅設計都會將一啲玩嘅嘢咧擺晒喺最頂嗰1、2層嗰度嘅。咁亦都同時間好多會係露天嘅地方啦，等你哋吹下海風，吸下新鮮空氣，曬下陽光咁樣。你而家見到個泳池區就好似冇人咁啊，不過世事難料嘅，眨下眼就會變成咁樣。咁如果你又想吸收新鮮空氣，但係又唔想曬太陽呢，係冇問題嘅，因為露天嘅地方其實都有好多陰頂位俾你坐嘅。咁之前講過話，其實好多船嘅設計同埋設施都好相似，但係呢一架船呢，有幾樣嘢係真係幾特別嘅，例如呢一個跳傘模擬器。如果平時自己出去玩呢，都幾貴㗎，喺船呢就有得免費玩，咁有得免費玩我就梗係試一試啦。另外一樣新添嘅呢，就係呢一個跳彈床，平時應該有一個 VR 嘅 experience， 不過今次我哋就壞咗，所以冇得試啦。不過又係唔使錢，梗係點都要試下啦。如果覺得對住個海跳彈床唔夠刺激嘅話，不如行下呢一條玻璃橋啊！喺船尾嗰度呢，有一條玻璃橋，就可以直望到落海噶喎。如果心血少啲或者畏高呢，都可能頂唔順噶。當然嗰啲好受歡迎嘅衝浪模擬器啊、攀石呢，梗係有啦。但係呢一架船仲有一個咁嘅地方，呢度呢，就係位於15樓嘅 Seaplex， 係一個多用途嘅運動場館。你而家見到大家就玩緊碰碰車啦，但係有需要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變咗佢做籃球場啊、足球場、排球場、羽毛球場，甚至乎係玩 laser tag 都得噶噃。咁而喺乜嘢時候玩啲乜嘢呢？你就可以用翻佢可以免費下載嘅 app 啦。咁你就可以睇到晒當日嘅時間表，有啲咩活動喺邊度咁樣嘅。呢個 app 呢，講真係幾好用。除咗有呢啲時間表之外，仲有你book咗啲咩 show 啊、book咗啲咩餐廳啊，仲有好多提示啊。同埋一個最好嘅 function 呢，就係一個 chat function。你可以用船上邊嘅免費 WiFi 呢，就可以接駁到呢一個 chat function 嘅啦。如果中意頭先船尾嗰條玻璃橋，或者你都會中意呢一條噶喎。位於14樓嘅一個樓梯轉彎位，有個咁嘅地方。咁如果嗰2條橋都仲係未夠刺激嘅話，不如坐下呢一粒北極星嚟。呢一個北極星同埋船上邊有幾個其他活動呢，都係需要 book 時間嘅。而佢亦都有分開免費同埋收費嘅時段。最主要嘅分別就係收費嘅時段呢，你會停留喺空中嘅時間長一啲。10零個。當呢一個北極星完全升起嘅時候呢，你會處身於300尺嘅高空，即係等於差唔多30層樓咁高嘅咯喎。跟住你就可以慢慢咁去欣賞一個360度嘅環迴靚景啦。如果呢啲活動對你嚟講係太離地嘅話呢，不如做翻啲貼地少少嘅嘢，例如話落翻去4樓、5樓就有一個叫做 Royal Esplanade 嘅地方啦。其實就係所有嘅商鋪啊、酒吧啊、咖啡室啊、攞嘢食嘅地方都喺晒呢度噶啦。船上邊嗰啲全部都係免稅店嚟嘅，所以埋岸嘅時候呢就唔會開，一定要喺公海嘅時候先至會開。抵唔抵買就見仁見智啦。不過我留意到嘅就係接近尾聲嘅時候呢，佢哋會做好多減價同埋大特賣嘅。另外一樣不得不提嘅嘢就係而家啲船嗰啲設計同裝修真係好鬼靚，尤其是呢一隻船呢，佢採用咗好多藝術嘅元素啦。你見到有好多特別嘅雕塑啊、藝術擺設，令到架船呢都真係添咗唔少生氣。
除咗藝術元素之外咧，仲多咗呢一啲可以互動嘅新科技添。音樂咧係另外一樣遊輪上不得缺少嘅嘢，你周圍都會見到有好多樂手喺度為大家彈奏，好似頭先嗰個叫做 Piano Man 咁啊，佢個琴可以周圍喐噶，有陣時咧會入咗個 lift 嗰度添嘅，你坐 lift 嘅時候佢會喺度彈琴，好鬼得意嘅。另外一樣新增嘅嘢就係呢一個 Music Hall， 除咗有現場嘅樂隊伴奏之外咧，仲會有好多 game show 啊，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喺度搞嘅。船上邊有咁多嘢玩，咁多嘢做，咁當然唔可以缺少嘅就係一個完善嘅托兒服務啦，係咪？咁等啲家長要玩都可以玩得放心啲啊嘛。講起睇 show 咧，除咗以前船頭嘅 Royal Theatre， 即係一個好典型嘅劇院形式之外咧，而家船尾仲多咗呢一個叫做270嘅地方。點解叫做270？因為佢呢一度有一個270度嘅玻璃幕牆俾你睇到出邊嘅景色。佢呢度除咗朝頭早俾你可以坐喺度欣賞下出邊嘅海景啊 hea 下，仲有一個叫做270嘅 cafe 可以攞啲小食之外呢，夜晚呢仲可以變身為一個多用途嘅表演場館添。除咗一啲細型嘅音樂表演之外呢，仲會有呢一個好特別嘅包含咗藝術、跳舞、音樂同埋雜技於一身嘅 book。我對呢個 show 嘅評價呢，就係佢嘅藝術價值呢係非常之高，其實幾抽象嘅，我就唔係好明佢個故仔講乜，不過勝在呢啲音響夠勁喎，同埋又有唱歌啊、跳舞啊、雜技，所以個娛樂性呢其實都幾高嘅。睇完啲咁勁嘅歌舞表演之後呢，嚟呢個 Solarium 嘅地方浸下呢啲按摩池啊，浸下水啊，再唔係嗌杯嘢飲下都幾正噶。呢度有一個玻璃幕牆可以曬下月光，朝頭早呢，你就可以隔住玻璃曬太陽，夜晚呢，就可以隔住玻璃曬月光。又或者趁個太陽落咗山，出翻去出邊行下、兜下、吹下海風，又係非常之寫意。好啦，今日 Part 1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下一集咧 Part 2我哋就會繼續講翻船上面嘅餐廳啦，同埋我哋埋嗰3個碼頭，包括就係 Labadee、Aruba 同埋 Curacao。咁多謝晒大家收睇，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